咪而家訪問下先。啱完咗個婚宴。錄一條片，每一個人對住個 camera 同啱啊！呢個要而家直接即時有咩感受？哇，好靚嘅 Anna，你今日跟住好戥你開心，恭喜晒 OK，thank you。Next 好恭喜晒 Anna， 你終於做做人嘅老婆啦！恭祝你同阿 Elijah 佢3年好啦，8年好合，最緊要新婚快樂，幸幸福福。好係好 ，thank you。有冇嘢講？3年抱啦，真3年抱兩，永結同心，琴瑟和諧。配咗幾耐啊？相親相愛，配咗幾耐啊？相愛。再多啲，再多啲。再嚟。好龍鳳呈祥，唔哇知啦。仲話五星星啊！我真係五星星啊 ！Reading 勁啊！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。恭喜發財！注意啊！係咁多。喂，頭最差係咁啊！喂，另外前面啲人追上去先。哇，咁靚嘅一個景，影下先。好係啊，好得意啊嗰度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個景係好靚。要拎個手機影下。哇，好靚喎嚿雲！喂，16 Pro 嗰啲人係咪應該要拎個手機出嚟？常發揮啊！我哋嘅作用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影完。影下條片先。哇！飲呢個酒塊面真係好紅，後面好靚。哎呀，影到，好靚啊！呢個呢啲全部都係吉兆啊！結婚新人嘅吉祥。哇！呢邊睇下先，呢度睇到。咦？咩啊？訪問下先。冇啊。有啲咩感受啊？想講啊？有頭先佢哋講咗好多，唔係頭先個婚禮啊，唔係耶穌光啊。耶穌光啊！雖然應該真係幾靚，真係好靚。Ernest 有咩講啊？哇，追翻上嚟先。係啊，有咩感受啊？訪問下。幾好啊！佢哋講咗一堆咩3年抱兩嘅嘢，佢話俾個 reference 你。嚇！3年抱兩，係啊佢都唔想3年抱兩。可能會改變主意咧。睇住下點啦。好，呢個好冷靜嘅你咧？你講咗咩啊？我啊，我好似未講喎，我唔知講咩好啊，因為俾人講晒啦啲嘢已經。會唔會去到已經天黑咗啊？不如揸過去啦，屌！真啊！喂，講下感受先。咁我感受就個個都講。頭先個婚禮。頭先好感受。而家呢個景係好靚的。頭先有咩感受？頭先就係頭先個景好靚，係啊，景好靚。係，恭喜晒！ OK， 得下一個。有咩感受？最後得翻 Ringo。我未講咩？我改咗啦，一開始。係咪 Rachel 都未講？想過搶新娘，我差點講錯。你認佢啦，應該搶新娘嗰個啦。有冇嘢講啊？係啊，有咩感受啊？我最有冇？好開心係嘛？點解你個 eyeliner by the way 得翻一隻眼有嘅？你隻左眼冇咗。我要講。左眼冇咗。哇！神父真係好鬼好賺呢次。講嘢好撚細聲個神父啊！一個字都聽唔到啊！我都係一個字。見到佢。我以為祈禱好，我完全聽唔到喊。我聽唔
唔到佢其實。唔係佢入場嘅時候好感動啫。我係諗緊係佢有祈禱咩？我係咪睇錯嘢啊？其實我唔知佢係咪祈緊禱。我唔知佢祈完未啊？係啊，都係做乜？啱啊！細聲，真係好細聲。同埋咩係啊散咗啊？大家繼續望下。嗱，我係一個比較感性啲嘅人，拍咗佢啲人跟住拍到。我做唔係，其實你哋冇喊咩？俾我影相啊！嬲啊！冇喊。喂，隔離攞晒碌炮出嚟咯！世界喺度攞電話影相嘅，冇一日行埋同我講話我唔可以係啊，叫我唔好影喎。勁嬲喎！係咯，黐線。擺明佢又叫你唔好影啊！有啊，又叫我收唔係喎，咗佢啊。明明隔離成排喺度攞電話影相。啱啊！真喎，佢有冇事喎？隔離唔係有個人中大碌炮嘅，佢都冇叫佢收埋。你部機係望住人哋嗰大炮無罪喎呢個。係啊，我哋太業餘。 sorry 咯，疏咯，係啊。下次攞大碌啲咯。好，我哋已經行得。哇，風景真係好靚。啊，仲有個月亮，啊應該影。有冇位拍㗎嗰度？ ？OK，我而家去燈塔，陣間繼續。